大家好，我係至尊投資研究中心嘅 MT Sir， 我叫 Matthew。咁歡迎大家又嚟呢度同你分享下我哋對大市嘅走勢嘅睇法啦。咁今日已經星期一過咗啦。國內宣布有降準0.2%，咁一般呢咁嘅消息呢就會影響個市會衝上去嘅。但係今日嚟睇呢，就一開始就俾條20天線擋住啦，咁條10天線又落嚟啦。咁如果係咁啦，好大可能呢個市就表示有好消息唔升呢，就要小心啦。嗰時真係可能會跌落嚟呢。呢個27,100呢，呢個一條叫頸線嘅支持，如果破咗頸線呢，就形成一個頭肩頂嘅形態咯。呢個左肩呢個頭啦，如果喺度咁已經跌落嚟啦。咁呢個右肩啦，如果跌穿咗條頸線呢，量度目標可能落到26,000呢啲位嘅，亦都可能呢落到26,500，就呢度仲有啲反彈，咁反覆一兩個禮拜呢。咁呢個叫 A 啦，跌落嚟浪 A 咁樣。有個 B 啦，如果係有個 B 咧，然之後有個 C 咁跌落嚟，大市就應該係會咁樣牛皮反覆，暫時咧就唔會急跌嘅，只係咁反覆。咁呢個反覆幾耐呢？我相信大概係2-3個月嘅啦，好似呢啲咁樣反覆或者3-4個月咁咁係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點樣進行投資揀股呢？點樣可以咁樣唔使大家可以入到嚟我哋嘅網站啦，我哋嘅網站就係 option-king.net， 咁入到嚟呢度呢，有個股市專區，喺股市專區呢，喺度就入到我哋嘅 Facebook 揀股專區啦。又或者上嚟呢度入去 Facebook 咁又或者喺度入 Facebook 揀股專區。咁入咗嚟呢度呢，就咁我哋就會有經常會有我哋啲見到啲股呢，咁我哋會喺呢度推介啦。好似而家745啦，中國國家文化產業啦，呢個啦，以大成交嚟突破一個長期嘅下降阻力線嘅。咁另外呢，718啦，百威國際咁啊，呢隻就718啦，急升完之後慢跌咁咁呢度一個信號呢，又係升破咗一條長期就係阻力線，而家啲大成交增加嘅咁樣上嚟嘅。咁呢啲咁嘅股呢，我哋睇佢會有成1倍嘅升幅，或者唔止嘅。咁大家可以入嚟呢度咁我哋都有其他嘅介紹啦。862一般都係咁你睇有個長線嘅阻力線都突破咗啦。咁呢股係好靚嘅倍升股嚟嘅，好似隻咁啦。咁大成交突破，係一個長期嘅阻力線破咗呢，通常呢就個升幅都幾犀利嘅。咁歡迎大家咁可以介紹啲朋友啦入嚟呢度睇下我哋對股票嘅分析。咁唔該大家，拜拜。